家嚟到南機場夜市啦，我喺 Google 評分嗰度咧見到呢度係4.3分嘅夜市，所以評分咧佢係全台北第一嘅夜市啊！咁即刻睇下好唔好食先。不過咧都有啲人話咧佢係淨係賣傳統嘢食嘅，麻麻地。我即刻出發先啦！蝦肉米啊！你想食嘅蝦肉米啊？米其林即係咩啊？米芝蓮，米芝蓮啊係啊！米芝蓮。我拎過嚟啊！勁啊！這個小就好。小辣吧。好有笑。還不錯，你人真好。大概聽了6分鐘。好，好的，謝謝。可以行啊，要等6分鐘。我等你講啦咁。唔緊要啊，你講啦，你要練噶嘛。即係我覺得唔得咧，就要練咯，試多啲就 OK 噶啦。有個面即係佢講啲咁嘅 bullshit 嘢啊！有一間特別開咗喺度，國家，唉，唔可以笑人個名。國家有任務指派俾你啊！啊，你訓練你嘅普通話啊，叫啦，叫啦。要啊！你叫一人一間。好，一人一間，我叫今次。加蛋50蚊，加蛋40蚊。啲人話咧呢度 CP 值係最高，同埋算係遊客區咯呢度，因為寧夏夜市人哋話又貴又，但係有啲人咧話寧夏夜市係好兩極，呢間又係呢度咧又話呢度唔及寧夏夜市，但係話佢 CP 值好高。一份就好，可以加蛋嗎？好哦，謝謝。我諗點樣會熱啊？個中午啊，呢個小姐。係咩？我以為佢係技術失誤啦，神奇地加咗粒蛋料。謝，勁香啊！我中意喎，點解佢出煙？唔錯喎，我覺得加埋佢啲醬咧幾好味。係啊，加入醬，跟住同埋佢唔油啊，食落。我想食佢粒蛋啊，佢粒蛋應該係流心㗎。脆脆，好好食！食到粒蛋真係快啲住下。小心啊！災難現場嗰陣，我有時間。佢食到嗰個小心啊！食到粒蛋嘅時候，等陣我幫你。勁癲！哇！食到呢粒蛋嘅時候要小心，唔好好似佢咁。但勁好食哦！好吃炸雞好似真係好好味。交俾啊！今次到佢嗌。有鹽酥雞。鹽酥雞、杏鮑菇同埋薯條。我諗到點叫啦，咁好。點樣啊？你唔好嚟先。你啱啱唔係話諗到23咯，20咯。你啱啱唔講？我講咗啦，跟住佢望咯。冇咩用。我冇乜用嘅。唔係啊，攞粟米。謝謝。佢讚我普通話㗎。拜拜。海苔味嘅粟米，佢係糯米粟加啲海苔辣辣地，合到。差咗咗。咁點算？我都想知喎。佢呢個人，佢係咁課金，倒錢落海去啦。我有嚟。夠啦，收手啦，唔好倒錢落海啊！玩咗100蚊台幣唔玩啦。 50蚊好冇？冇50蚊。
食下先。呢個係鹽酥菇同埋杏鮑菇。佢呢個咧外面嗰個炸粉咧好香，啲菇咧好滑，佢嘅炸粉咧係有種胡椒味，至於佢嗰個炸粉咧好特別嘅，係佢自己整嗰啲配料，哇好有味啊！我中意食呢個杏鮑菇，呢個我啱啱食咗啦，係咪？佢咧就係外面好腍嘅番薯，加啲梅粉咯，就係酸酸地、鹹鹹地一個薯條，就係咁。佢外面咧都唔係脆嘅，同埋佢入面咧啲肉咧冇咩汁。佢個杏鮑菇咧個外皮咧同個鹽酥菇係唔一樣。佢呢個皮咧冇鹽酥菇咁香咁好食，所以買杏鮑菇。我覺得佢唔應該叫好食炸雞，應該叫好食杏鮑菇。因為如果叫好食杏鮑菇，應該唔會有人買啊。好啦，完。鋪頭好似閂晒門。你咪啊！你咪啊！你咪啊！你收手啊！唔好再倒錢落海啦！隻菇走好黃。No。所有鋪頭都閂晒啦，冇得食啦。唯有下次再食啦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南機場夜市咧嘅咩好食啊？你食咗啲咩話？我哋杏鮑菇好要去好食炸雞度食好食嘅杏鮑菇，同埋嗰個葱油餅啊，同埋炸彈葱油餅，呢兩樣係超級推薦嘅，其他就斟酌下啦嚇。好就咁啦，拜拜。死咯！講漏咗句，就係咧南機場夜市嘅公仔機，千祈唔好玩。呢個人咧沉迷賭博，賭錢落海。所以大家咧千祈唔好玩南機場夜市嘅公仔機。西門的我好應該會好夾啲嘅。就咁啦，拜拜。